一場對住俊龍啦，基本上佢嘅起手次數咧就好合理啊，同埋個命中都相當高。好啦，咁啊科維斯咧想話做一個咧就強行嘅爆攬啊，咁啊呢邊咧有基拔，咁啊送翻過嚟俾阿楊和啊，咁啊接住咧上攬嘅，咁啊就係外援啦，就係曉馬嘅。咁啊，曉馬作為今季嘅香港東方嘅居港外援打聯賽啦。咁啊，你睇佢以往咧，我可能香港東方都會有啲所謂大中鋒、大高佬啦，Chris 啊之前啊，阿麥樂連啦。咁啊，至於今季用上曉馬，其實曉馬嗰個價值咧就在於有少少組織型。嗱，睇下身高輸嘅，但係佢個呢球 M1 啦。咁但係佢個優點咧，就當然就唔喺內線罩攬或者係所謂背籃攻。佢就傾向一啲類似 run and gun 嘅中鋒，可以自己帶幾球波做助攻，甚至做策應。佢嘅得分都唔會係偏高。嗱，當然你有優點有缺點啦。咁呢球波就俾大中鋒啦，阿 Flo 啦，科維斯叫做恰到啦啊，攞到0分。好啦，咁啊3分攞齊咧就係外援嘅科維斯嘅。嗱，香港東方今日就我哋見佢嗰個半場嘅跑動咧係相當多嘅。咁啊特別陣地戰咧就唔係強打一兩個球員。嗱，俾完波之後咧，就走去左邊啦。咁啊，見到曉馬出咗嚟頂位，俾翻歐文輝嘅。咁啊，再俾咧就係阿基拔單對單，咁啊對住昔日嘅隊友啊。咁就係我哋見到。咁啊，想話呢個風佢竟然咧失咗喎。咁啊，迪維拉呢個波咧俾咗個影響俾佢。好啦，韋斯廷入到呢個位咧冇着數啊，分翻出嚟迪維拉都係搏腳嘅啫，俾翻阿生波佢對住楊博文都冇數啊。睇下 Flo 呢邊打曉馬應該都要打㗎啦，第一節走步啊，可惜。轉身嘅時候可能重心腳喐咗啊！咁啊佢當然就好無奈啊，因為個波又入咗啊！好，我哋睇睇個慢鏡啊！哦，都係啊，喐咗。好，咁啊見到就阿賢啊，香港東方暫時咧喺半場嗰個跑動都相當多啊！絕對唔係一個咧就打一個咧就打晒嘅。好，呢度有左手將咧，見到有曉馬。咁啊轉佢嘅右手，嗱佢係左手球員嚟嘅，但埋到籃底咧，佢左右手都好純熟。係，我諗呢個都喺現今籃球都基本啦。更何況咧，啱啱係用蘇志樂對位對佢啊，咁啊身形上贏晒。好啦，蘇志樂射唔到，分過嚟阿 Flo 對住曉馬都係硬爆㗎啦。嗱，採取唔得煲添，都合理啊。香港東方，我相信咧。要睇多陣先，睇多陣到底科維斯喺個低位度攞到咩着數，先至可能做一啲相應嘅對策。暫時科維斯 OK 㗎，兩下單打內線都成功啊。OK 呢下3分唔入，咁啊曉馬呢邊嘅迪維拉攞翻籃板，再打快攻，睇下吹邊個，吹楊博文。係啦，咁啊同阿議員講一樣啦，球證打手咧就係32號啊，就係楊博文咧就係防守犯規啊！呢個抵讚啊，俊宇嘅反擊。其實阿科維斯一早落咗位咧，呢種打 early offense 喺未過中場線已經笠去3秒區，呢個位中鋒嘅打法係相當有效率㗎嚇。好啦，蘇志樂一開完底線出嚟做個拋投，呢樣嘢就未必係佢最強項嘅嘢啦。老實講啊，咁啊楊博文攞到個籃板咧，即刻俾翻咧就係負責分波嘅就係楊和啊，俾翻咧就係葫蘆頂嘅曉馬嘅，咁啊跟住咧邵家雄啊攞到。我頭先你講到咧個反擊快攻咧一定係夠快啦，咁啊仲要科維斯咧32號白衫咧係早啲落到去籃底嘅位置啊！好啦，邵家雄俾對方咧就係釘住咗啊！呢個防守都好緊貼啊！就香港東方冇錯，做得非常好啊！好啦，嗱一收波有啲夾擊成分，呢球有啲犯規嫌疑，但係冇吹到啊！咁啊比賽繼續，而家基拔攞住，好啦，咁啊撞落去迪維拉呢度身形上其實迪維拉唔完全輸啊！呢下吹咗 N1 喎，咁啊基拔好嘢喎呢球波。咁啊舉手被犯規嘅咧就係28號嘅迪維拉啊！我哋再睇下慢鏡啦。嗱咁啊，嬌拔咧就特登帶佢黐埋咧，就迪維拉嘅身邊，咁然之後咧做個1 on 1㗎。咁啊呢球波就阿基拔請咗阿迪維拉食咗好多隻雞翼㗎。係啊，硬食咗好多下啊迪維拉啊，夠硬淨冇問題，頂住。而家香港東方得分嘅咧就2個球員啦，一個就外援嘅就曉馬啦，另一個咧就係我哋話有香港身份證嘅就係本土球員咧就係基拔啦。咁佢哋2個攞齊㗎，攞邵家雄。咁啊俾翻咧就係科維斯，咦上嚟個3分嘅遠射喎，咦嗱佢籃底頭先打幾個又唔錯啊，咁原來呢個3分咧又中。啱啱都同阿廖偉森教練傾咧，就話今季阿高最大嘅進步咧就係3分。因為點解話今季最大進步咧？因為以往咧佢
即係我做俊宇助教嘅時候，其實佢係打甲2嘅外援嚟嘅。咁佢唞咗3年之後咧，就叫即係俊宇揾翻佢啦去打啦。之前打匈牙利嘅一啲聯賽。咁以往嘅佢咧就中距離 OK， 3分就未至於嘅。咁但係開發咗啊，越打越好啊！好啦，咁啊邵家雄呢邊遊走一輪之後，俾個0度位韋斯廷急停嘅3分唔入，哎呀冇拉斯加慘啊呢邊！邵家雄衝翻去焗住犯規，嗱呢啲小心啊！有機會容易吹 U 啊，不過呢球波普通犯規啫，冇計啊！呢球波冇人翻去拉斯加，咁啊一個 long rebound 之後啦，俾基拔打快攻。咁啊，身形上咧88號嘅 Gilbert 咧係明顯高過趙家雄好多啦。咁所以呢個單刀快攻咧係冇諗過俾波啦，完全咧就溫來溫壓上去嘅。嗱，我個人認為咧，俊宇係喺呢場波可以試下守聯防，用阿 Flow 喺中間，咁啊其他撲出去，咁啊可以試試。當然要試下香港東方本身嘅外圍能力，但目前咁樣睇咧，香港東方其實近呢2季喺一個外投方面咧，其實唔算話超級穩陣啊！嗱，睇下事情發展如何啦嚇。嗱，而家換咗咧就係李屋村入嚟啊，後備嘅控衞。咁啊，傷愈復出嘅啫，因為阿川咧都唞咗一段時間冇打㗎啦啊！好啦，阿川有個 pick and roll 分過嚟，好可惜第一球波咧就有少甩漏，迪維拉可惜攞唔到呢球插板。係咁啊，即時打一個反擊快攻啦，咁就係阿基拔嘅。咁而俊宇嘅回防都好快啊！咁但係又俾對方咧入咗個三分波啊！咁啊見到就係13號嘅楊和啊，楊和好 fit 啊！楊和本身即係季初嚟講咧，相對冇咁 fit。咁但係你睇到佢打東超嘅比賽啦，而家聯賽啦等等咧，都越嚟越喺得分上咧就係狀態提升咗好多。呢一過得靚一個底線反手上籃韋斯廷，6分波。好啦，咁啊見到有楊和控住個波啊！咁啊楊博文出嚟咧幫手，直接餵到個靚波，咁啊俾個曉馬，但係碌個框邊咧出咗嚟喎嚇，一個好大機會得分嘅情況之下咧，個波係唔中炒咗份。哎呀，楊博文2犯啦！你講得啱啊，楊博文2犯啊！咁啊 Ivan 咧就1分都未攞到，甚至未起手咧，都已經食咗2個犯規，會唔會收起佢啊 ？Manchester 應該收啊，會 Anthony 啊，阿徐欽陽。咁啊上一場比賽咧，我哋都見過阿徐欽陽咧，就係出場打啦。咁啊身形係相當之好嘅。咁啊喺防守嘅天明師方面咧，就個經驗就會差少少啦。但係個條件係好理想嘅。好啦，咁啊 check 住咧就係阿科維斯，好單對單帶對埋籃底轉身做個左手嘅小勾手啊！哇，科維斯真係俾到香港東方好大嘅威脅啊！有內有外啊！好啦，基拔急停嘅中距離，基拔都 fit 啊呢排啊！咁啊，上場頭先講咗啦，84-73贏進龍嘅時候咧，佢係攞到31分、9籃板、4助攻啊，相當全面。好啦，李屋村分過嚟，嗱上晒頂好高啊，打到。好啦，韋斯廷，咁啊韋斯廷就都唔算係一個比較擅長攞波打 pick and roll 嘅球員啊，老實講。好啦，收起咗蘇志樂啦，換上另一位嘅前飛鷹射手啊！咁啊，呂明賢入咗嚟。呂明賢喺對南亞嗰場打得相當好啦，係攞到有14分㗎，就啱出嚟白30號嗰個位嘅。好啦，假動作飛嘅對方，我再嚟一個中距離嘅跳投啊！咁啊，籃板基拔咧就喺對方嘅頭頂擲咗個波落嚟，俾翻呢就楊和。咁啊，都係一個係籃板進攻，就俾對方攞到。咁啊，今次咧就再上去啊！好啦，咁啊，徐欽陽 Anthony 咧就搏到對方犯規，有2個罰球。諗住打到1高4矮陣啊！俊宇都唔係迪維拉喺度，我真係覺得應該要早啲試下聯防作為俊宇，因為而家你見到進攻籃板輸啦，再者喺個 match up 上邊咧，mark 得阿曉馬又 mark，當然啦分數就係4打東斯坦國家隊啊！嗰時有2個高大中鋒，一個奇勒，一個咧就加維洛域，咁佢就嚟自法國嘅。嗱，呢個徐遠成啦嚇，咁啊今日佢就冇傷嘅，佢倦勤嘅啫。反而有傷咧就係邵榮啊，因為上一場整親，咁啊據講咧就要到季後賽啦，先至可以係復出嘅。係，大概頭1個月到啦，腳板底咧就整親啊，希望佢早日康復啦。係啦。不過阿賢我就會感覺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啦，香港東方嘅外援咧就冇用到高中鋒嘅奇勒或者係加維諾域啊，反而用咗咧就係一個射手左手將。身形較為咧6'6"普遍嘅小馬嘅，咁呢個我又比較奇怪㗎嚇。係，
咁啊，奇勒嘅得分手嚟嘅嚇，咁啊佢主要偏3號位咁樣啦。咁我諗有啲撞位反而冇用加維諾域咧，就用咗曉馬，就呢個相對會比較即係個陣容上咧就矮少啲咯。係啊，矮咗啊，係啦。嗱呢球基拔佢自己 say my bad 話佢交得差嘅。嗱所以曉馬嗱，你見到曉馬啱啱差唔多做箭頭嘅，佢前面攞波，咁相對佢嗰個功能性就唔係純中鋒。好啦，埋嚟補位 ，OK， 可以輕鬆入樽啦，唔入樽啦，科維斯話。今日呢個外援科維斯咧，就喺籃底係攞咗幾個勾手嘅入球嘅，佢唔係強行爆籃，再加上外圍嘅3分波。好啦，徐欽陽咪俾翻就頂位嘅曉馬，落到就係基拔單對單，又嚟咧想話1對1㗎啦。咁但係科維斯準備做一個咧就係夾擊風火，都俾佢直接咧勾手係上到去。好啦，呂明賢可以起手啦，做個 hand off，OK， 夠爽快呢個波好嘢啊！見到基拔未翻到嚟咧，咁啊似住人多打人少。咁啊，今年咧晉裕咧就走咗射手嘅江文輝啦，去咗香港東方啦。咁而家好靠咧就係另一個呂明賢咧係做一個叫做中距離嘅跳投。我真係覺得晉裕盡早試下聯防，如果唔係再係咁咧，單打都輸死啊！好啦，韋斯廷擔得靚呢個波，反晒身㗎啦，呢個攞進攻籃板。咁啊入嚟咧就係阿葉文俊嚟。係。葉文俊就今日開波之前咧，佢就揾咗佢哋嘅醫療團隊啊，就係中大嘅醫療團隊啦，幫佢係包紮嗰個左邊嘅膝頭哥。咁啊當時咧就用咗個包紮嘅方法咧，就希望將佢嗰個左邊膝頭哥嘅髕骨咧係頂實啲。因為我有埋去請教佢哋啦。咁阿葉文俊所以而家出到嚟打咧，阿賢，我哋見佢走起上嚟，其實有少少咧就就住嘅。見到佢左邊係紮住啊。都冇正親啦成季都仲有一半要打咁啊，晉裕亦都係做咗啲換人調動啦，開始張豐碩入咗嚟啦着住紅色鞋嘅呢位準備 mark 基拔喎，嗱真係會佢考驗啊，睇下得唔得啦。嗱李屋村 mark 住楊和，咁啊身形上其實每個位都輸少少㗎啦。嗱仲要曉馬葉文俊 mark， 好啦放 Anthony 射。擺明放㗎啦呢球波，Anthony 要爭氣，如果係嘅話 ，Wide Open 要入啊！好啦，李屋村用個雙擋之後，用個擋之後搭出嚟做個 floater 冇用啊！係呢個籃板咧，俾13號嘅楊和攞到嘅，再俾曉馬，咁啊再嚟呢邊咧就係左邊嘅進攻都係基拔。咁啊基拔係全進攻型啊，完全係冇諗過做串連咧助攻今日暫時見佢嘅責任就係咁樣。佢今日應該會相對喺進攻再輕鬆啲因為防守都唔使靠佢今日暫時好啦，分過嚟做組織先，曉馬擔住上，用右手 OK 冇問題。嗱你睇下第一次分數已經去到27啦，東方仲有1分零鐘，即係喺個失波數字方面命中嘅方面香港東方係即係打得好啦所以我覺得真係要考慮下試下聯防。OK。科維斯都打得好好，第一次攞14分最高分暫時犀利。如果係今日以科維斯嘅表現咧，我覺得喺而家香港咧10個外援當中10支球隊，打籃底個左右勾手咧，呢個32號係最好嘅，比蓋蒂斯更好，比阿天明斯進龍嘅外援更好。以今日嚟睇OK， 都好高評價都係阿嘉 Sir 阿 Flo 真係打得好嘅。因為都講少少周邊嘅小故事。當年即係晉裕仲喺甲2嘅時候咧，咁阿 Flo 科維斯同埋搭住阿 E 啦、阿 Victor 啦，你叫就一齊升班嘅。咁當時教你陳文勇主教練啦。咁藉住呢兩位外援，基本上我哋喺甲2咧都冇乜挑戰啊，因為佢兩個真係打得好好，好勁。咁當時咧試過一次咧，同香港東方打友誼賽，得阿 Flo 一個人嘅啫。對住香港東方一支職業球隊咧，當時 Man Sir 都嚟咗㗎啦，第一年我記得。我哋同佢打友誼賽，打到只係輸1分。最後一個攻勢就係而家影住14分，32號嘅阿 John 科維斯就係呢個啦。係啦。咦？咁聽你咁講，咪即係進步好大咧？而家唔係，其實當時佢都勁嘅，都勁嘅。幾年前㗎啦，咁佢都係比較跑動型、高嘅防守、偏防守型中鋒。佢嘅低位進攻同埋技術咧，
就當然有少少粗糙啦，即係我嚴格啲咁講啦，係有少少粗糙啦。佢唔同艾勤咧，以往咧就射波好準啦，大家知啦，可能技巧型少少啦，甚至偏外線型。但係 Flo 咧就比較偏跑動型同埋內線型少少。但係最大嘅進步係咩咧？睇到佢射3分而家咧係好有信心。咁我諗潮流啦，我諗佢都係一位職業球員啦。佢見到現今嘅籃球，無論7尺都係要射3分。咁佢呢方面都係好大嘅進步。同埋我聽你咁講啦，嗱3分今日佢係起過1次手啦，中咗啦，就未睇到佢係咪真係好準啊？但係籃底佢嗰個左右勾手咧，個成功率係好高。即係呢樣嘢都係佢穩定啦。係好穩定啊，籃底。好啦，咁啊比賽繼續啊，咁啊27-19，南3嘅香港東方咧暫時係領先嘅。咁啊東方換咗人出嚟㗎啦，14號啊南華嘅中鋒，而家轉咗嚟東方嘅楊家俊出咗嚟嘅。你換咗楊家俊 mark 阿 Flo 咧，就更加咧就唔諗㗎啦，阿 Flo 佢攞波就借我埋去。你話曉馬嗰啲仲可能頂一頂到下。嗱，而家就會見到香港東方咧，就開始陸續咧，我哋話將一啲二線梯隊擺入嚟。咁例如好似咧蘇利文啊，蘇利文上一場咧係攞超過15分嘅，啲3分波好準嘅。今日仲以為佢打正選，點知阿 Man Sir 話唔好，我俾翻前進裕嘅球員啦，歐文輝打先，即係叫做一個獎勵佢嚇。咁而家咧有我哋見到個雙中鋒啦，有阿徐欽陽啦，24號啱攞籃板呢個啦，阿 Anthony 啦，咁啊仲有就係阿楊家俊14號。咁啊睇下個效果如何啊！嗱，而家咧7分波嘅啫，咬住㗎嚇。好啦，叉出去，徐欽陽搏腳。嗱，津宇嘅策略都好鮮明，佢主要都係俾一啲相對少出場嘅球員去做決策，就盡量唔放羊喎。不過呢球波咧就手漏咗喎，補得多一滯。球證最後指一指咧，就係14號嘅楊家俊咧，就話東方呢個球員掂波出界啊，好清楚地話俾你聽。咁啊球權咧就俾咗係俊宇啊，9.7秒。咁啊俊宇就擺到明係按呢一個進攻模㗎啦，啊收起咧就係葉文俊，咁啊擺翻應該係張豐石入嚟嘅。好，李屋村開底線，直接笠過俾阿 Flo。好啦，直接對楊家俊喎，哇！呢邊做一個 crossover， 分過嚟，冇啦，難啦。好啦，呢球波咧就最終射唔入下呂明賢，咁啊結果第一節完喎。咁啊27-20，咁啊香港東方領先7分。咁啊喺第一節裏犯講一3分，預計咧佢冇犯規困擾嘅話咧，佢肯定係打足40分鐘㗎啦。係，因為佢就冇啲休息㗎。係啊，因為真係靠佢一個咧係做進攻同埋防守嘅籃板咧同埋得分。亂防啦，亂防啦。OK 啊，我覺得真係要試啊，真係要試。好啦，分到過嚟，蘇志樂空晒嘅3分，有冇10釘？可惜。哎呀，呢下咧就可惜啊，呢個波偷唔到啊，蘇志樂啊。咁啊，呢個反擊快攻咧係一傳已經俾咗咧，就係楊和咧直接走籃啊。好啦，呢邊控波有趙家雄啊，再加埋咧10號嘅射手就係呂銘賢㗎。咁啊，見到咧就5號嘅葉俊文咧出咗嚟啊，仲有就0號嘅蘇志樂，加埋呢科維斯。好啦，1個對2個。球證吹咗犯規，舉咗個拳頭嘅。呢個夾擊嘅時候有球員係犯規啊。嗱，第二節咧好明顯啦，兩邊教練都出招啦。呢邊咧就即刻 double team， 阿 Flo 唔諗啦。觀察咗一節之後，發覺唔對路，你因為俾阿 Flo 攞15分喎，有曉馬喺度嘅情況下，都俾佢攞15分。所以而家咧換咗楊家俊咧，肯定其實單打就守唔到㗎啦。咁所以咧，基本上我相信咧呢陣間阿 Flo 攞波唔拍波都已經有 double team。頭先就阿楊和呢個波咧就防守違例啊，因為佢就伸咗出去嗰個底線外邊啦，封對方個開波。好，咁啊需要俾翻呢邊咧趙家雄。咁喺進裕當中咧，佢就比較少出手㗎。好啦，咁啊楊和拎到，又打個反擊快攻啦。咁啊徐欽陽 Anthony 第一時間落咗個 AB 位嘅24號啊。好，咩 cross cut 俾翻呢邊嘅基拔，再拉開呢邊嘅 weak side。咁啊蘇利文嚟嘅遠射，基拔攞翻，哇！第一時間送翻上去。簡單直接啦，基拔。咁呢球波個聯防有啲亂啊，小家雄手落底啦，葉文俊亦都手落底。好啦，咁啊，當然香港東方繼續係一個釘人啦。好啦，葉文俊殺入去，哎呦，呢球波計出界啫喎，冇犯規㗎嚇，風波嚟嘅。
好啦，咁啊5號嘅咧就係葉文俊啊。咁啊底線準備開波咧，彈跳力好強嘅咧蘇志樂。咁啊記得喺前一季咧，佢熱身嘅時候，甚至比賽當中前一季咧係試過入樽嘅。好呢邊呢有科維斯，最後個單檔開 off 啊，上去咪搏到咧，應該係24號啊 Anthony 啊，阿徐欽陽咧就犯規。咁啊 ，Mansur 好大聲啊！咁啊嗌出嚟，可能都不滿咧球隊嘅防守啊。咁啊，而我記得徐欽陽咧喺上一場對住晉龍咧，佢就出嚟防守對方嘅中鋒天明斯咧，好快就攞到防守4犯，因為對方有個中鋒天明斯係線打籃底嘅，所以佢個條件好好啊。但係比賽經驗咧就尚要係改進啊。冇問題啊，慢慢學啦，好年輕啊嚇，18歲到就應該係啊，我冇記錯18、9嘅啫。咁亦都有身形啦嚇，又靚仔啦。好啦，咁啊守聯防，所以咧擺個 high post， 哇！你睇下呢球波爭啲出界啊！好啦，蘇利文有少少擁人啊嗱，有一個 set through。咁啊，科維斯就笑晒話，因為點解係佢犯規啊？咁我哋一齊睇下慢鏡，到底冤枉定係打到手？係，佢球證就吹咗5號嘅葉文俊啊。哦，葉文俊啫。葉文俊係。咁我哋一齊睇睇慢鏡啦嚇。嗱，呢度都未犯規啦，當然啊，都未犯規嘅係楊家俊。哦，咁啊。都睇唔到啦，夾埋一嚿。好啦，蘇志樂帶上去，嗱對住楊家俊可以走開啊 ，ISO 都得㗎。好啦，或者阿 Flo 打機拔，嗱 double team 嚟緊啦。哎呀，分過嚟，好啦，都要起手啦，趙家雄啊。OK， 阿 Flo 搶中籃板，搏唔到犯規。好嘢！呢球波夠勤力啊，葉文俊抵殺。係，我同你一樣啊！呢個可以講咧，其中今日嘅一個金球。點解咧？唔係話佢係入樽好勁，而係佢腳傷之下，身形又唔夠對方高，竟然可以直接一科籃入到去。咁啊跳路好高，擲個吉落嚟啊！好啦，基拔彈地俾楊家俊呢球咁樣，以為有人隔佢，啊陰公啊！哎呀，呢度亦都線手。可惜蘇志樂呢個嘅遠射咧就係唔中啦。好啦，蘇美人單對單，咪做個歐洲步啊！一拍埋嘅時候啊，咁應該已經係響個雞㗎啦。咁啊10號嘅就係呂銘賢呢，應該係被吹入犯規嘅。冇錯，咁啊球證喺中場都打咗手啦，係10號嘅呂銘賢犯規，有2個罰球。咁啊收咗楊家俊啊，咁啊慘啊！楊家俊咁樣籃底炒咗個炒咗個叉燒啊！咁我諗 Mansur 就都好嬲啊，因為傳得好靚呢球波。阿基拔即時換翻曉馬入嚟啦嚇，內線方面因為都輸咗幾個中籃板㗎啦。好，咁啊全場做個緊釘。好啦 ，Flo 單對單對曉馬都食硬啊，我覺得。高度上冇得輸，呢個都係香港東方，我覺得啦，其中今季有少少隱憂，就喺個高度方面暫時不足，好明顯不足。所以頭先我就同你問一個問題，我話點解香港東方揾咗一個咧就係得分後衞嘅曉馬，就冇用到佢2個高大中鋒咧打外援位置啊？咁你講咗個重點啦，會輸咗中間嗰個高度啊？我覺得可能佢哋寄予楊博文嘅厚望啦。好，蘇志樂有啦3分。咁當然啦，以東超嘅成績嚟睇咧，咁啊當然暫時香港東方個成績唔錯啦嚇。外援嚟講嘅選擇咧，暫時睇見都係好正面嘅嚇。因為暫時喺東超咧，就香港東方咧就係2勝2負嘅，咁啊分別就係對呢個富邦勇士啦，同埋就首爾騎士都係1勝1負嘅。好，咁啊呢邊做咗 hand off，俾翻咧就係呂銘賢呢個3分射手啊，唔中嘅，冇人搶進攻籃板。咁啊，俾阿楊和咧好輕鬆地攞到喎。好啦，繼續咧就係88號嘅基拔啦。哇！呢球波追嘅人盡好似。
係啦，咁啊同你講一樣係吹咗5號嘅葉文俊啦，就係起手前咧係犯規嘅。咁啊，但係呢個會有一個冇機會就係一個叫 continuation 咧。如果有的話咧，就會有罰球。好，咁啊球證覺得一個係連續嘅進攻啊，所以係有罰球。其實香港東方咧要拆聯防咧，首先外圍真係一定要射好。本身中間個策應能力咧，以頭先嗰2位後備球員，包括Anthony 啦、徐陰陽啦，同埋楊家俊咧，都我相信都唔係擅長做呢樣嘢。而家嗱換翻啲正選出嚟咧，嗱我都可以睇到啦，楊博文啦，夾住阿曉馬啦，夾住阿基拔，睇下點樣去拆呢個聯防啊 OK 好。咁啊，而家楊博文咧32號藍色衫咧，佢就係兩犯在身嘅。佢營造一啲好貼身嘅防守啊。好啊，做咗一個 switch 嘅換人防守。科維斯同佢做咗單擋嘅 pick and roll in， 呢邊俾到咧就外邊啊。好，一個遠射，咁球證試下個3分波嚟嘅嚇。哇！呢個迪維拉嘅3分好重要喎，因為佢令到香港東方嘅球員或者係教練唔夠膽咁輕易夾得到阿 Flo 喎，即係夾擊到阿 Flo 啊！佢呢個3分好重要。好啦，靚波啊！呢個波。咁啊啱入波嘅咧就係32嘅楊博文啦。我成日都講啦，佢喺 U22嘅15運會啦，係打得相當出色啊！好啦，繼續一個 pick and roll in，我同你講一樣啦，如果你夾擊科維斯咧，就會走甩咗咧，就係進入一啲外圍嘅射手啊！好啦，科維斯自己嚟嘅遠射，射完當然冇籃板啦，俾人頂死咗。好啦，蘇利文鏟入去，對住楊博文，楊博文攞到第一個入波啦。第二個入波啦，係啦，4分啊！係啦，咁又先頭咧，佢又係喺籃底啦，攞咗個插板。係。好啦，咁啊戰情仍然好緊湊啊！咁啊估唔到咧，就喺暫時喺上半場咧，俊裕可以咬得咁緊啊！好啦，呢邊有趙家雄啊，帶波嘅速度好快嘅。咁啊，科維斯俾人做到個4-1防守，好俾到科維斯有啦！哇！佢呢個防守好靚啊，將佢手上個波拍走咗。守得好靚啊，韋斯廷啊，停得好靚呢球波。好波，韋斯廷抵讚啊！一個雙手入樽唔係走籃啫，咁啊都俾韋斯廷嘅 energy 啊感染咗啊！冇錯，因為韋斯廷咧同阿蘇利文以前都係隊友啊，好熟悉對方嗰個帶波嘅走法。你一做 crossover 我就已經係標你個波。停得好靚啊！啱啱蘇利文。好啦，咁啊蘇志樂犯規應該。好換人，我哋睇一睇香港東方啊！嗱，呢個球員好特別嘅喎，就係陳可乾啊，33號。阿賢，你知道佢以前學界係好犀利嘅，大專就好犀利。咁但係呢2年可能喺永倫咧，佢就出場嘅時間比較少啊，發揮唔到佢以前喺大專學界嗰種咁勁嘅打法。係啊，我哋期待都多啲上場，可以睇得到。而家攞波呢位陳可乾啦嚇，好啦，呢個中咁要分俾蘇柏軒，另一個咧入嚟嘅後衞球員啦。好啦，前南華啦，當然啦。好啦 ，Ivan 拋投有㗎，佢呢啲波啊，嗱籃板咧都重要啊，迪維拉喺度㗎啦，Flo 喺度啦，分過嚟陳可乾，啲射手要有啦。嗱，你見到香港東方一下子換2個射手出嚟，包括陳可乾同蘇柏軒，就希望 Manchester 就係可以拆到對方嘅聯防，但暫時睇啦嚇，一路分數都係咬住6分啦，10分內咧，就代表住喺個外圍上暫時香港東方都未話開，即係所謂起啊嚇。因為就阿科維斯32號咧實在太犀利啊！好啦，韋斯廷扮交波，自己最後咧係左手上籃啊！好呢邊有基拔啦，咁啊憑住個力量咧想話撞入中間嘅，真係俾佢撞到個犯規翻嚟。慘啊！呢球波手續一路守得 OK 嘅。慘啊！啱啱韋斯廷其實唔好成日下下都諗阿 Flo 啦，因為當阿 Flo 攞咁多波嘅時候咧，對面一定係集中佢咧，反而其他本地球員要攞分。係嗱，見到 Manchester 咧就同阿楊博文講一講，咁啊到底佢個防守啊進攻係點樣？嗱咁啊後邊我哋見坐喺嗰個咧就係香港東方另一個外援啦，亞洲外援啊，係梁建寧啊，咁你都熟悉佢啦嚇。咁啊講起香港東方一啲周邊嘢就係佢哋嘅助教 Thomas 啦。Thomas Wong 啱啱就大婚之日過咗，咁啊結婚，咁啊都恭喜佢啦。係呢啲周邊嘢。好啦，咁啊繼續咧有基拔，基拔暫時嗰個罰球好曳啊！喺第2節裏邊炒咗3個罰球啊！我都估唔到就係爆個基拔啊！好啦，哇！呢邊科維斯再整粒粒係咪唔得？合釘。好啦，咁啊繼續係櫻木花道式嘅洛文式嘅搶板啦，楊博文。好啦，曉馬。
好，奇弗拿，哇！平時楊博文咁樣封人啫，而家遇正科華斯高佢咁多咧，封翻佢啊！哦，咁啊都要揸一揸曉馬嘅傳波。好啦，呢邊蘇切洛 OK， 令到咧3分有啊，3分波嘅差距。哇！今日蘇智樂攞咗咧係8分啊，咁啊當中有2個咧就係3分波嘅。咦，咁啊真係追到好緊喎，37-40啊！咁啊3分波落後咧就係晉裕。同我講嘅都相符啊！你香港東方一定要搞好個外圍，因為你就算頭先曉馬，我都話曉馬係一個偏組織型嘅球員啦嚇。咁佢啱啱就喺外線方面就做一啲串繞啊、組織啦、中間。咁佢傳到靚波啊，但係問題係其他球員喺內線攞唔到分啊嘛。嗱，你而家阿 Flo 慢咗㗎，冇問題啊。佢高嘛，慢咗冇問題啊，佢補得翻。嗱，一個靚嘅風波啦，咁就係有科維斯啊。咁啊，而家就基本上科維斯係冇休息嘅，咁啊打咗咧17分鐘㗎啦，19分，有幾多個籃板咧？係13個籃板，1個助攻，1個 block shot， 仲有得1犯啫。嗯，好緊要。如果1犯好少啫喎。係啊係啊係。嗱，咁啊睇到後邊咧，叫條手嗰個就係奇勒啦。咁啊綠色衫得低頭嗰個咧，咁啊就係法國嘅外援啦，就係阿加維洛域㗎，就打呢個東超嘅。係。咁啊，Ian Clark 阿奇勒就啱啱對住韓國首爾嗰場波就射入咗一個追平嘅3分啦，令到球隊係大加時。加時係。咁到最後香港東方贏波，咁我相信好振奮啦。冇錯。場有睇波嘅朋友。咁啊，加上嗰日咧仲係個收益咧係捐俾呢個雲福苑啊。係係。大火嗰係好有意義，嗰日全場爆滿㗎。好，咁啊見到呢邊咧有陳可乾啊，咁啊都係嗰句啦，我好希望佢打翻咧就喺中學啦，同埋大專時候嗰種霸氣。暫時串演嗰個控衞喎，而家陳可乾啊，因為阿薛榮受傷啦嚇，始終喺個控衞嘅替補上咧都要有人啊。好啦，基拔，哇！胡兆智都出咗嚟啦。好啦，呢下都補得靚啊，好波胡兆智啱啱收埋嚟補位，扣到個波。好啦，分過嚟迪維拉，好啦，慢翻少少先。好啦，韋斯廷。想俾入去啊 ，Flo 唔得，可以轉邊啦，唔好要阿 Flo 咁高位攞波，我覺得繼續打低位啦，可以。好啦，韋斯廷做一個 top shot， 陳可乾犯規啊，撲手啊，球證話佢。哦，但係揞住個頸部下巴嘅位置。試有3個罰球。睇翻慢鏡，睇睇慢鏡。咁啊，一個 crossover 之後啦。哦，隻手真係托到個下巴，跳前啊有少少，有啲無奈啊呢球。好啦，咁啊見到咧就係阿韋斯廷咧就有3個罰球啊。咁啊佢同迪維拉2個都係前香港東方嘅球員啊。咁當然啦，我哋話有時轉會之後咧，你得到好嘅發揮嘅爭好遠。譬如好似阿文俊浩咧，咁啊轉會之後，哇！而家喺飛鷹打得好好啊。咁啊，當然啦，球員係需要機會啊。咁啊，以韋斯廷呢類型天賦型嘅球員咧，就打大隊，老實講要發揮就唔容易。可能打翻啲所謂資源冇咁多啊，一啲下游少少嘅球隊咧，中游少少啦，咁啊發揮機會多啲。係。所以你講呢句好啱啦。咁而家就晉裕咧，特登就喺個正選陣容咧，就用咗27號嘅韋斯廷，同埋28號嘅咧就係阿迪維拉，即係俾你2個打先發陣容，幾場都係喎。係。咁變咗佢哋嘅發揮時間就多啲啊。年紀、身形方面或者運動能力方面咧，佢2個都我相信喺隊裏邊都係數一數二㗎啦。係。所以都合理啊，尤其對住香港東方呢咁對抗性咁強嘅球隊啦，咁即係緊迫性啦嚇，你本身嘅身形身材都要有翻咁上下 fit 啊，先容易對抗到。同埋仲有一個 point 就係而家晉裕新加盟嘅韋斯廷迪維拉啦，咁佢本身其實都係喺東方係嘗試全職業訓練嘅，咁變咗佢嗰個訓練方式個基本功係喺度嘅，呢個體能有嘅嚇。問題有冇機會俾佢出場去發揮啊？係，冇錯。咁啊，睇下，所以嚟到晉裕嚟講啦，當然就隨即成為隊裏邊嘅主力啦。咁但係嗰個主力咧，大家唔好以為就話要攞20分一場嗰啲。佢哋係反而可能喺籃板啊、防守方面啊，係貢獻好大嘅。好啦，阿 Flo 啊停咗咯喎，19分呢，嘉樂 Sir 喺第2節都冇波到喎佢。停咗啊，係。咁但係呢個19分咧，加埋就籃板有13個啦，好犀利啊！好啦，咁啊睇下香港東方暫時好似
以不變應萬變喎。嗱，我哋見到繼續楊和啦，楊博文啦，咁啊同埋咧就基拔啦，同埋外援嘅咧就係曉馬喺度嘅。好，咁啊基拔俾翻曉馬，呢個波交得好靚，接住即刻快速上籃，阿科維斯都回身唔切啊！不過你留意啊，香港東方而家嘅得分咧，都係一啲高位。當然啦，其實啲好幾下傳波傳得好靚，即係傳啲盲眼位啦，所謂 dunk area 啦。咁但係都係嗰句，香港東方係需要開發外線嘅 suppose。除非你籃底全部入晒，咁你冇好講啦，多晒犯規啊。咁但係要佢而家拉開唔到分數咧，最主要係因為嗱開始變陣啊，防守轉咗個2-2-1打聯防呢邊都好啦，都變啦。楊博文搶籃板嘅時候咧，我哋櫻木花道式嘅防板咧，佢就兩個腳分開啊，咁就意外地撐中咗對方咧嗰個下腹嘅位置啊。想撞中韋斯廷，韋斯廷話你使唔使咁勁啊？咁啊當然冇心啊，不嬲 Ivan 打波都係咁啊。睇睇慢鏡啦，睇下就呢個籃板搶完之後一腳。哦，喺後邊睇唔到，踢到少少下音啊。冇事，冇事。咁啊上罰球線嘅咧就係阿楊博文。咁啊暫時楊博文咧就攞咗4分。唞先啦。第一個罰球中嘅就係楊博文。咁啊先頭佢嗰兩個入球啦，都喺對方嘅籃底裏邊咧就攞到嘅。咁啊睇楊博文就始終佢都唔完全喺香港嘅環境長大啦。呢個打波嘅風格咧係偏美國啦可以咁講啦嚇，即係叫做好有活力嘅嚇。你睇佢東超啦嚇，喺啲外援球員面前都可以做啲雙殺分就知道啦。好啦，咁啊東方都打聯防喎，嗱大家就打聯防啦，睇下邊邊拆得好啲。跟住射手多少少我覺得。咁尤其就鏡頭啱影到啦，16個呂秉健啦。咁喺進預當中，今季咧佢係一個主力嘅外圍射手嚟嘅，因為佢不嬲都係以射外球為主啊。好啦，基拔炒咗粉，咁孖0號嘅咧就係阿蘇志樂攞到，我第一時間交翻去翼位先，咁就控波嚟益川。好，又俾科維斯啦。跟住有機會反超前啊！呢個攻勢，因為而家爭2分㗎，只係好啦，射咗中距離，葉文俊有啲硬啊！呢球波起手。嗱，睇下半場完結嘅分數啦，而家2分㗎咋。咁當然啦，要睇佢完結分數啦，先睇下東方嘅外圍得唔得先。好啦，俾翻阿蘇跑。咁啊，蘇柏軒呢個花名叫做蘇跑啊，唔中。咦，咁啊同阿賢講一樣，如果入個3分波咧，俊宇就可以第一次超前啦。係。咁啊睇下呢邊俊宇點處理啦。蘇志樂殺入去，俾葉文俊唔靚啊個位。Ivan 封唔封到？哇！呂秉健連續2球，嗱真係反超前啊，交學強。連續2球3分波，同你預計一樣啦。你自己唔入咧，對方一入就會係俾對方超前啦。45比44啊！賽前蘇志樂同我講啊，佢話睇住嚟啦，佢哋會贏東方。呢個係佢同我講啊。嗱，我復述翻出嚟。咁啊，上半場當然啦，唔好講贏輸先，以能力、以實力同分數嚟講咧，俊宇係上半場贏咗㗎啦。係。即係雖然而家輸1分啦嚇，老實講。咁但係交 Sir 你都話啦，全職球隊對住業餘球隊啊嘛，係嘛？係啊，呢個好重要啊嘛。好啦，咁啊打完就上半場啦，大家見到職業球隊嘅香港東方嘅。咁啊，我哋調翻轉啦，睇下東方。嗱，東方嘅楊和咧就3犯㗎。咁啊，而家咧就打緊個正選㗎。咁當然仲有曉馬啦、基拔喺度啦。咁啊，加埋咧就係見到有阿楊博文啦。咁以及咧就係蘇利文喺度。咁啊，至於俊宇嘅正選冇變啊，都係呢5位。咁趙家宏做控衞啦，韋斯廷啦、蘇志樂啦、席維拉同埋高。嗱，繼續守聯防，我諗唔使諗㗎啦，俊宇。你見到香港東方一路射唔入3分咧，一路守聯防守到尾都得。守到尾啊，肯定可以。個俊宇換人喎，換迪維拉喎，睇下迪維拉幾多棒，4棒陰功啦。仲諗緊點解咁快換呢？原來迪維拉已經4棒。咁啊，呢下葉文俊貼到好近喎。好啦，佢啊科維斯啊啲防守方面犯規喎。咁啊喺犯規數字方面咧，就科維斯2次啫嚇，冇乜大問題嘅。好啦，底線波啊，已經有2次對犯啦嚇，俊宇。
好啦，楊和分過嚟蘇利文，下半場你見到用翻蘇利文咧，好明顯啦，因為希望有個射手。嗱，本身蘇利文佢可以話一個都算係準㗎啦，喺東方裏邊嘅射手啦。嗱，睇下射唔射得起，都係唔入。係啦，咁啊籃板趙家雄攞到啦，俾翻葉文俊啊。咁啊想話打個反擊快攻啦，但係呢個波係一個 turnover 啦。咁係進入今日第4個嘅 turnover，都唔算係多㗎，不過要小心啊，因為下半場剛剛開始嘅啫。好啦，呢邊有楊和殺入中間掹手。咁啊，趙家雄咧就舉手認咗呢一個咧係掹手嘅犯規。哇！打咗都分零鐘啊，3次對犯咯喎嚇，呢邊都要小心啊！真係，其實你淨係守住蘇利文先。好啦，兜底過底一個類似 circle 咁嘅戰術啊！好啦，兜過嚟冇用到，分到過嚟。好啦，基拔中距離都歪埋冇啦。進攻籃板 ，Ivan 攞到。好啦，楊和執到個轉邊，呢個一定要對啊！好波啊，韋斯廷封咗落嚟。好啦，得翻3秒進攻時間，曉馬飛一飛之後中距離唔入籃板 ，OK， 科維斯攞晒。但係失誤啊，好可惜啊！係。短短時間咧就進裕咧個防守打得好，但係出現咗2個反擊嘅快攻失誤啊！2個波都係諗住咧打快攻咧，俾對方係截咗，心急啊！我相信佢哋好想再一次領先香港東方。咁啊要想領先，但係有方法先得。好，呢邊呢度趙家雄啊，趙家雄佢就控波啦，科維斯就喺罰球線準備咧打內線嘅。好，彈地波。俾到就阿韋斯廷啊！好啦，趙家雄決定自己嚟假動作，蘇智樂入咗2個3分波嘅鏟籃有，好反超前咯，第2次反超前啊！進裕蘇智樂入邊再咆哮咗下，都要救東家，咁啊領先1分係進裕啊，犀利啊！好啦，轉到過嚟楊和，嗱 Ivan 高位策應笠落去，嗱 Ivan 當然係一個好嘅球員。佢喺可能外國長大，香港文化未必話咁深入。拆聯防呢樣嘢咧，我都唔敢講佢係咪做得好好。嗱，頭先已經交咗個失誤啦，你繼續喺一個 high post 咧，如果佢即係又冇起手咧，又交失波咧，其實就出現咗香港東方嗰個死局啊，有少少啊。係。咁啊，呢個死局咧，暫時用咗歐文輝出嚟試一試，就6號啊，咁啊，適入進裕嘅射手。真係有外圍投射嘅喎。我哋見到呢個波係個 long two 啦，但先頭有一個3分波係一射就入，即係話而家有2個遠程波咧，佢係傳中嘅，就係科維斯3分就唔係100%啊，暫時啊有炒粉。好啦，呢邊咧基拔仲要 kicking 添嘛。嗱，雖然今日科維斯咧封波叫封咗阿 Ivan 楊博文嘅一球啦，唔係話好叫做唔係好多啦，暫時1個啦嚇。但足夠啊，因為佢喺中間，我哋誇張啲諗，好似 NBA 嘅病亞馬斑馬咁樣，你動喺中間咧就麻煩㗎啦。呢球波冇犯規喎，直接抹走咗。好啦，香港東方打反擊啦，呢球波又失誤啊。好啦，分到科維斯對住 Ivan，OK，Ivan 好嘅防守啊，但依然都係放唔到犯規。張豐石嘅3分，太踎啦！呢啲香港東方係咁啊，張豐石嘅3分呢，就令到進裕總共入咗7個3分波。咁相反咧，香港東方咧11個3分只係中得1個，咁變成個分野就好似阿賢所講啦，就係邊個嘅外線能力係較高，就係進裕。其實香港東方呢個幾明顯嘅，我用問題嚟形容啦嚇，其實即係外圍唔夠準啦，呢樣嘢係幾困擾喎，我覺得對於香港東方。係。如果聽你咁講，就因為個外圍唔夠準啦，所以佢先喺外援個位置啊。係用一個係外投。梁健寧打 ESL 準都冇朋友啊佢。係，但係佢亞洲門將喎。係，佢填補咗本地球員3分冇咁準嘅問題咯。但係當呢班球員冇得打本地聯賽嘅時候，啲問題咪浮翻出嚟咯。係。你而家陳少榮佢都射到3分，但係佢唔係主力射3分。咁可能佢間中會有1-2球進帳，但係而家阿兆榮又傷咗啦。咁 Adam 都唔係3分射手啦，咁變咗如果真係射到3分，你要數蘇跑，你要數蘇利文，你要數陳可乾，但佢3個我相信我都唔使 check 翻記錄啦。你睇翻佢對上嗰幾場聯賽，到底佢入3分球數，我相信都係寥寥可數。寥寥可數，唔係叫做多咯，我只可以講。因為上陣時間唔多。係啊，一嚟上陣時間唔多，二嚟本身嗰個球風啊，
未去到可以俾到佢哋有足夠咁多起手次數添。係啊。好啦，咁啊而家白衫嘅俊宇啦，打到個7-0嘅攻勢啊！嗱，你都係打 high post 嘅啫，其實你都係將阿基特殺入去，分波俾曉馬低位。咁呢球波亦都睇到路啦，踢走咗個波啦。蘇志樂，係你繼續執落去咧，係咪真係好事咧？你而家換咗歐文輝，仲係歐文輝都要3分起手啊，唔使諗啊。楊和都要起多啲啊，其實。楊和分分鐘啲而家要變個2號位好啲啊！好啦，塞落去嗱，擺到明係打啊張豐碩呢邊㗎啦，華人球員唔得啊，唔 work 啊呢招。好啦，咁啊睇下呢邊可唔可以打反攻啦，俊宇笠落去，阿 Flo 低位，醒目啊曉馬，叻啊呢球波。好啦，楊和咁啊快攻搞掂。咁啊楊和呢個入球咧，就係香港東方喺第3節嘅第1個入球嚟嘅。好，呢邊有趙家雄啊。咁啊，趙家雄咧就好安全地係帶咗個波過半場先，好揾空位，咪走咗個底線 back door 啊，假動作，哎呀呢個波靚就靚啊，但係啷翻出嚟啊，犯規，咁啊呢個係 smart foul 啊，好明顯佢係利用犯規阻止對方個反擊快攻啊。係，咁啊張豐碩撞完之後都殺個冧啦嚇，大家都明白呢個係籃球嘅犯規，係都係 basketball action 嚟嘅呢球波啊。好，咁啊見到 Man Sir 當然係緊張啦，而家仲係落後緊呢，係4分俾對方嘅俊宇㗎。好啦，基拔殺上中間，好又俾阿趙家雄咧就係執到呢個籃板啊。咁啊第一時間散咗落去，俾翻咧就係科維斯單對單食咗一爭，仲可以射個遠射，唔中。好牙煙啊，小心啊嚇，兩邊都要小心，唔好有流血事件。嗱，曉馬咁樣殺落去冇數啊！你挑戰阿科維斯。好啦，歐文輝啦，唔敢射啊，殺入去，嚟啊，殺入去，分過嚟呢邊曉馬係咪一個好嘅出手 ？OK，咁啊曉馬都要起啦，唔好諗啊。3分嚟嘅，3分52-51啦，仍然都係白衫嘅俊宇領先嘅。俊宇係做咗好多8字嘅走位，好 cross court 有機會立到入去中間，又一個 turnover 啦。咁啊第3節咧，俊宇係多咗好多嘅失誤啊。係反超前添嘛，可以叫暫停啦呢個俊宇，冇叫啊。好啦，咁啊準備換人啫，換阿呂銘賢入嚟準備，咁啊加埋胡兆志，但係其實可以叫暫停啊，我覺得。好啦，科維斯特登殺入，嗱呢下不智啊，所以要叫暫停咁解，你唔可以再輸啊，天秀。啱嘅要 stop 啊，快啲 stop。咁呢下咧就27號嘅韋斯廷啦，就一個係犯規。咁但係由於個天摟係滿咗啦，咁所以咧就係有2個罰球嘅。嗱，我再睇呢個慢鏡啦，就係容福文咪俾到阿歐文輝直接去，咪造成一個咧就係防守犯規。不過如果呢球韋斯廷 set 得再好啲咧，係可以 set 到進攻犯規。純粹個動作 set 得唔好啊！呢球波絕對有權咧，係可以裝到 charge。打到而家就一個幾特別地方啦，第3次一開局咧，俊宇打到個7-0攻勢，但係跟住由於有2-3個失誤咧，嚴重嘅生波失誤啦，又俾香港東方打翻個7-0嘅攻勢，咁所以而家咧就53-52，即係單節咧就係7-7。咁啊開即係頭嗰幾分鐘嘅俊宇打得好，之後嗰幾分鐘中段又變咗香港東方打得好，所以暫時嘅局面咧個拉鋸都係大家差唔多。然我就數住就有幾多個失誤啦。咁而家俊宇喺第3節咧係有3個明顯嘅失誤嚟嘅嚇。咁啊其中2個咧仲係生波失誤啊，對方係直接打個反擊快攻走籃。係，咁啊好傷啊！好傷啊嚇！即係你個快攻，對方係攞晒你嘅分啊！咁啊，而家睇個陣營上就一樣啦，都喺暫停之前話換人，又換咗胡兆志同阿呂銘賢入嚟。咁啊，擺支2支炮啦，叫做蘇志樂加阿呂銘賢。咁香港東方喺人腳上冇變。好啦，歐文輝有罰球。好，咁啊想問頭先咧就係外頭嘅射手歐文輝。咁呢個球員咧就上一季咧就係打俊宇嘅，咁亦都係俊宇上一季咧一個好主力嘅射手嚟嘅。係，因為俊宇上年咧有歐文輝射手啦，同埋中間嘅鄧力嘉又轉咗會啊。咁啊鄧力嘉咧轉咗去南華。係。咁啊好幾個球員都轉咗會啦嚇，俊宇都換咗啲人。好啦，咁啊歐文輝今日罰球炒晒慘啊！
嗱，呢個波就邊線裁判啊，亨哥就係話呢個係東方嘅波，咁但係就底線裁判就埋同佢商量下，睇下會唔會係更改個判決。好啦，最終都係判翻向東方啊！係。我唔知韋斯成同阿基伯講咩，大家講笑咯，係嘛？好啦，開翻出嚟，楊和、歐文輝，香港東方用擋殺入中間，都係用呢招。嗱，呢招的確係 work 嘅，但係咪下下都 work 唔敢講。同埋咧，都係嗰句，香港東方要拋離分數或者再追有個 firm 啲嘅領先咧，佢必須要開發外圍。嗯。即係頭先你講香港東方嘅進攻模式咧，我理解就係阿曉馬同基拔兩個咧喺對方嘅顏色地帶咧做一啲係傳波，係咪啊？係或者遊走啦，遊走鬼鼠啲喺啲盲眼位度咧就搶上去。但係都係嗰句，如果進要將個防線收到好窄好窄，你外圍都要起啊！你外圍，如果你起咗唔入都係冇意思嘅，即係都係會膠着咯個狀態。咁啱啱77號嘅胡兆志咧做個鏟攬，歐文輝咧就係防守犯規啊！咁呢個係一個 shooting foul，因為77號嘅胡兆志咧就係上籃嘅。嗱，見到咧就廖衛森教練啦。咁啊前一季我開始識佢啦，發覺就對上兩季咧佢都係教得相當好嘅，即係有啲球員去到嗰度咧係打起咗嘅。因為佢俾好多機會咧，嗰啲所謂我哋話二線隊啦，甚至有啲三線隊啦，都俾佢係有機會就上陣。冇錯啊！咁啊，而家嘅分數咧就2分波仍然咬住嘅啫，第三節大家都係命中率唔高啦。歐文輝試短咗，好啦，起碼攞翻，阿高都唔敢出手啊，可能驚犯規呢球波。嗱，3分球咧。香港東方嘅命中率都係偏低啊，14射2中嘅啫。即係如果真係要咁樣挑剔嘅話咧，作為一支職業球隊咧，就絕對唔合格㗎嚇。呢邊咧俊宇反而係18射7中啊。好啦，分到過嚟蘇智樂，你俾蘇智樂空啊。咁啊，所以換取嘅代價就係俾佢入3分。係，又有一個3分波啊。咁啊，蘇智樂而家咧就入咗有3個嘅3分波㗎啦。好啦，呢邊咧就係有基拔。嗱，呢場波仍然咧就陷咗個膠着嘅比賽狀態嘅。咁啊，開始兩邊嘅波路咧，我哋都熟悉咗。好，呢邊咧就係歐文輝接住瞄一瞄，有冇機會？哇！炸板喎，掂唔到框啊！你睇下俊宇嘅球員拍手添啊，見到佢炒，因為大家都知道本身歐文輝射3分都唔係話特別有信心，裏面整多粒就不得了㗎啦嚇！好啦，基拔，哎呦，咁樣搏到個人溫。咁啊，而家基拔咧就攞22分啦，咁啊加埋呢個咧就係22分，仲有一個罰球嘅。咁啊，但係進入個科維斯咧，中鋒咧就有21分嘅，兩個差唔多。咦，咁啊即係話而家兩邊嘅主力得分差唔多，就好睇嗰啲 side cut 啦。係，即係嗰啲叫做綠葉幫唔幫到手。不過我覺得進入仲有要可以仲做多少少就係咩咧？科維斯低位攞波。暫時咧，除咗第一節之外咧，第2、3節見唔到。唔好講話有冇 double team 先，而家攞波都冇啊！長期企喺個高位度啊，除咗高位度做擋。咁啊，外圍好啊，梗係冇事啦。嗱，而家俾低位打啦。嗱，面框打都冇嘈啊！你睇下幾多人包夾。好啦，蘇智樂焗住起手有啊，睇個勢冇啊。好啦，咁啊進攻籃板，咁樣分咗落去。係。我吹針波。係啊，球證判針波啊！佢認為咧就係基拔啦。同埋就進入嘅球員咧係互相鉗住嗰個波。雖然咧我哋見到進入啊就6下張豐石咧就出咗底線啊，咁但係球證判咗個和球。睇睇慢鏡。嗱，呢邊有張豐石啦，佢搏收搶咗呢個籃板落嚟，跟住呢度球證就話係一個和球啊。咁啊輪換發球，咁啊球權咧就係俾香港東方。分數仲係好緊，60比56啊！藍衫嘅香港東方領先係4分。嗱，咁啊有啲 trash talk 喎，有啲垃圾話喎，聽下啦，俾佢射喎，放佢射喎。好啦，睇下楊和得唔得啦 ？OK 嗱，楊和做翻個 catch and shoot，可能打翻2號位多少少咧，
多少少 catch and shoot 嘅機會咧就會好大好多。而家香港東方，你要佢控波做組織咧，唔係話唔好啊，係暫時你聯防嘅話咧，嘥咗佢啊。好啦，轉到過嚟呂明燕，好啦，大家都鬥聯防鬥猜嘅啫，笠過去俾阿 Flo。好啦，轉身好嘢喎！呢球波有手感啊！咁啊，見到科維斯呢轉身就做咗一個近距離嘅跳投啦。咁啊，自從香港東方打呢個全場緊逼之後呢，俊裕嘅得分呢主要就嚟自一個3分波，蘇智樂以及剛才呢嗰個2分波。好，楊波文俾翻呢就係蘇柏軒，即係蘇跑啦，掟翻出外邊嘅楊和假動作再殺籃分波，俾翻呢就曉馬。哇！呢個波又彈翻出嚟。都要起手㗎啦嚇，5分波嘅差距，睇下俊裕進攻方面生唔生性啦。嗱，防守我覺得都算係做到好好㗎啦嚇，係進攻方面咧，可唔可以撕破到香港東方嘅高壓防守啊？好啦，胡兆之 hand off 過嚟，4分照起㗎啦，呂明燕唔諗啊佢話。係。好啦，楊和帶上嚟，咁啊底線兩個嘅球員喺晒度啊，曉馬咧同埋就基拔，咁但係咧就係俾對方做咗個 block shot 啊。好，咁啊呂明燕咧就俾翻後邊，咁啊6號咧就係張豐石啊。好啦，蘇智樂入咗3個3分波㗎啦，咁啊右邊就7個胡兆之啊，打啦低位，唔使諗啊。可惜呢下放大咗，咁啊要防守喎，要防守喎。哎呀，冇啦。咁啊呢輪咧就搏殺㗎啦，大家因為希望攞到個先機入第4節。一個全場緊逼咧，之後就東方咧就係攞翻嗰個形勢啦，加上咧阿科維斯嘅體能下降咗，頭先都冇翻嚟就防守啊。不過而家係大家著咗攻勢啦嚇。好，咁啊大細中相差係1秒嘅啫。由呂明燕頂位掉去科華斯啦。應該45度就好掉入去啊，雖然佢攰要掉啊，最後一個攻勢，第3節最後一個攻勢都要掉落去啊。好啦，換下韋斯廷出嚟，迪維拉又出翻嚟喎。仲有4.8秒。迪維拉出翻嚟就未必幫到好多啊，進攻場啊，分過嚟呢邊拉手喎，蘇智樂，哇！呢球波咧就蘇智樂歪晒啦，唔知道呢球波係即係邊個拉邊個，睇唔到。佢同阿蘇柏咧兩個就走埋一堆嘅，咁啊跟住咧蘇智樂咧就係跌低咗。嗱，咁啊同球證傾一傾，到底點犯規啊？蘇智樂話佢好，睇睇慢鏡啊。有，我都覺得有啲犯規嘅。不過可能就出手前就已經犯咗規，我自己覺得。好啦，打完3節，香港東方咧就65-58啊。咁啊由46-52啦，落後6分，一個暫停之後，咁啊打全場緊逼，立即香港東方咧令到對方有3個失誤啊。咁啊兼且係3波失誤咧搶咗好多分啊。咁啊從而咧就係反超前，咁啊即係嗰段咧就好勁啊。咁啊到而家咧就65-58，香港東方有7分領先。咁啊影住咧就係俊裕。咁啊，趁佢哋暫停都講下今年嘅形勢啦，袁。好啊。打到半季之後咧，我覺得而家係爭冠軍有3支球隊，就係南華、滿貫，咁啊仲有就係東方。永倫由於重組咧，感覺上已經係跌出咗爭霸嘅行列啦。咁另外護級嘅隊伍咧，應該係智力同埋呢個俊裕。咁啊，剩翻呢有5支球隊咧，係希望爭4、5、6呢3個位置打呢個季後賽嘅。咁啊，5支球隊咧，我哋都會知道啦，包括有福建啦、飛鷹唔錯啦、晉龍啦、漢友啦嚇，咁佢哋係爭呢個嘅。咁有時打到季中咧，我哋都開始分到嗰個層次啊。但係如果再講遠啲，因為我哋而家講緊聯賽個排名啊。如果總冠軍咧，嘉樂 Sir 你覺得？估唔到啊嚇，因為佢哋嗰個起落咧，同埋嗰啲外援係比較大啊嚇。咁有啲人就話滿貫好犀利，特別係楊瑞琪咧就係加盟咗啊嘛。咁但係滿貫咧就因為佢其實而家聯賽咧係用2個老將為主啊，阿方成義同歐陽維剛啊。咁嗰啲年青嘅梯隊就比較少出場。
咁如果打到季後賽咧，如果你繼續咁用咧，又怕佢個體能應付唔到嚇。咁南華咧就係個氣勢好勁啦，個輪換好勁。咁啊東方咧，如果曉馬好翻咧，爭好遠啊。係，因為佢對滿貫輸嗰場咧，冇曉馬都係輸2分嘅啫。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好啊 OK， 好啊，正路啊。咁我哋期待即係就係各支嘅球隊都有一個優點喺度啊。好啦，迪維拉一出嚟第4節，試個3分試射先唔得嚇。好啦，基拔嗱，香港東方推快咗節奏，呢邊進裕好難招架，所以點解？因為香港東方就喺一個陣地聯防方面咧就難啲得分相對，因為外頭冇啊嘛，咁所以佢哋就要靠 transition game 啊，所謂啊防反啊。好啦，而家咧就香港東方做一個盯人用楊博文走步，呢邊科維斯走步，咁啊用楊博文 mark 嗱，用科維斯喺個牛角位或者喺高位度攞波咧，其實相對冇明智，我覺得佢一定係低位攞波。今日喺低位得分嘅機率係好高啊！你而家仲要楊博文 mark 佢咧，就肯定係綁手綁腳㗎啦。好啦，外圍都唔入啊，蘇柏軒特丁分過嚟讓和，第一下冇起手，因為仲有進攻時間啊！見到哎呀，可惜呢下失誤啊！好啦，3打2嘅快攻，韋斯廷咁啊，博到犯規。韋斯廷呢個係個 shooting foul，應該就有2個嘅罰球。咁都交代翻啦，到而家進裕咧真正嘅得分點啦係有3個嘅。咁啊當然啦，阿 John 啦，科維斯有23分，16個籃板啦，最勁嘅一定係外援啦。跟住係蘇智樂嗰13分，入咗3個3分球。再跟住係呂銘賢嗰8分，入咗2個3分球。咦，咁阿賢即係而家進裕得分咧係靠32號白衫，係內線爆籃，跟住靠幾個3分外投，就係咁。都合理啊！你叫蘇智樂13分進帳啦，都預計喺華人球員裏邊喺本地球員裏邊係最高分。咁啊，跟住呂銘賢啦，都係持續佢喺後備出嚟嘅貢獻啦嚇，外投啊得分啊。咁啊，其他都有偶有佳作啦，有啲球員有即係整翻1、2球3分嚇。好啦，繼續聯防，而家迪維拉4犯在身㗎啦，都要出嚟㗎啦，冇得諗。好啦，中距離讓和有。又要啊！香港東方啲得分都係嚟自中投嘅咋，中距離嘅咋。而家拉開到 OK 啦嚇，打咗幾次快攻啦，就將個比分拉開到雙位數。咁至於呢一球波吹咗科華斯3秒為例。亦都係科華斯喺今場比賽啦，作為一個進攻中鋒啦，第一次嘅係進攻3秒為例，第一次。不過感覺咧，佢個體能就開始下降咗啦。特別喺第3節咧，中段開始，對方打一個全場緊逼啦，佢基本上咧幫手拆嗰個全場，但係已經係冇低位接波進攻。好啦，都係咁分波㗎咋，中距離試試啦，唔得都係唔得。好啦，咁啊見到有77號嘅胡兆志攞到，咁佢代替咗邵家雄啦，負責就係控波嘅。一個無球犯規喎。係，對 Anthony 咧。係啊，你講得啱。第24號咧就 Anthony 啊，徐欽陽咧就係犯規。比賽繼續。呢個開波俾對方咧就係楊和拍到啊，一個反擊快攻，雖然唔中，自己再入埋冇問題。基拔今日咧都已經係有27分嘅進帳啊，唔覺㗎，基拔嗰啲好犀利。好啦，高位逼搶，好啦，分過嚟科維斯硬撞入去，呢球波應該犯規喎，反而冇吹啊！好啦，基拔分到過嚟 ，Ivan 再傳多下射唔到，打翻個陣地先，東方話。好啦，基拔係盲眼位，哎呀！咁啊，平時楊博文呢啲就入樽㗎啦，呢球波都插板唔入啊！好啦，見到又係孖零號嘅蘇智樂啊，俾到呢個科維斯嘅 cross court 打動作，咁啊睇到呢韋斯廷啊拉後少少，靚喂得靚啊，但再拔中間，佢唔攻喎，寧願咧俾翻呢蘇智樂攞個插板啊！打到而家有一個最大嘅感覺就係全職業同業餘嘅分別，就係個體能。因為我哋見到香港東方，我見到咧打到而家咧，佢哋仍然係好有體能，上籃啊、壓迫啊。
咁但係晉裕嗰邊咧，第三節尾段開始咧，其實個體能下降。係咁啊，我係咁嘅睇法啦。睇下你有冇咁嘅睇法啦？認同。而家咧就繼續香港東方係一個高強度嘅壓迫啦，甚至快攻咧個速率都好高。嗱，中間嗰個科維斯咧都開始見佢現場啊，係攣腰啦，即係個體能係唔夠啊。32號白衫科維斯啦，猜到你暈為止，呢邊有蘇跑，但係佢中距離，俾翻徐欽陽你嘅中距離。好波，呢個幫個波 movement 做得好啊！咁亦都徐欽陽咧有 ready 啊，佢知道自己中距離接到嗰個位要起，咁亦都好有信心呢球波入波。喂到俾科維斯，但係佢唔敢爆攬。因為冇咗力啦，為咗做 cross 出嘅係交波，地面波都係俾東方執咗。其實晉裕都要起手啊，同一個問題。你而家輸緊啦，都輸到14分啦，你得翻6分鐘，你除非打好快嘅快攻，或者陣地拆得好好，你所以有3分要起啊。嗱，呢邊有趙家雄啦，咁啊3分有冇機會起咧？有喎，嗱同你講一樣啦。射3分，咁但係個人飄緊啊嚇，就比較難咧，就控制嗰個方向。咁啊，觀眾睇波望一望南三個香港東方啦，佢哋嘅體能仍然保持到，傳波嘅速度好快，係有力嘅呢波。集中間啦，停得好勁啊！呢邊又係升上去，哇！真係純體能嘅打法啊！係，即係香港東方有啲硬解咯，所謂。咁啊，當然啦，都 work 嘅喺個即係贏波嗰方面，即係而家都 head 到16分啦。係，但係就係長遠嘅問題啦。即係如果你話香港東方要希望攞到聯賽冠軍或者總冠軍香港聯賽，咁你對嘅對手係滿貫，你對嘅對手係南華。咁如果對手又守聯防，對手又有高佬，對手又有好嘅防守，咁呢個都係對於香港東方一個大嘅挑戰。所以今年嘅甲一聯賽咧，其實係好刺激㗎。咁尤其係3強鼎立啊，即係3隊波，南華好年青啦，滿貫就經驗豐富啦。咁就香港東方係全職業體能好啊，各有個特色啊。好，我見到而家咧就2個罰球唔中咧，就係阿基拔。今日佢炒咗好多罰球啊。好，米路係猜波，蘇智樂犯規係嘛？定係點啊？進攻犯規？科維斯。科維斯啊？移動單檔。嗱，頭先交代翻迪維拉5犯離場啊，換咗葉文進入嚟，睇翻呢球波。其實係進攻犯規嘅，係進攻犯規啊，的確。嗱，其實策應方面咧，一定係冇基拔同阿曉馬咁好噶啦。安東尼 Anthony。好，呢邊有係蘇智樂。咁啊，呢3季咧就喺晉裕仍然都係一個主力嘅得分手啊，接住一個 catch and shoot。呢個射波嘅方式好易認啊，通常就係呂銘賢啊跳前射，係一個 low look pass 啊，俾翻呢就係蘇曼邊。咁啊，蘇跑今日就好似同個框唔係好夾咁。比分係75-59嘅。咁啊，上盤先呢就係楊和。咁啊，楊和咧就同埋阿基拔兩個咧就楊博文，就係打呢個東亞超級聯賽咧，佢哋3個都係好重要嘅球員。所以如果一打背靠背咧，佢哋3個會用好多體能啊應付嘅。試過就上星期啦，啱打完東超啦，就即刻要打翻甲一組啦。係。咁佢哋3個都比較疲倦啊。咁今季其實好咗㗎啦，起碼唔使打咧就係 BBA 嗰個杯啦，菲律賓嗰邊。咁啊，叫做暫時得東超嘅啫。好啦，咁啊高位，趙家雄用擋之後分過嚟，嗱低位直接射入去啦。好，博到個分。係。咁啊，楊博文話自己舉手嘅啫。咁啊，到而家晉裕呢個外援咧，就科維斯咧打咗係35分鐘多啲。咁啊，如果用大鐘夾一夾啦，基本上就冇唞過。即係出去唔知唞咗10零秒咁上下。嗱，啱啱見到後備席方面仲有林文琪啦，戴住眼鏡坐喺後備席後邊第一排觀眾席嗰度啦。
咁啊，佢就頭先都講咗啦啊，因為徐欽陽 Anthony 就註冊咗喺香港打呢個聯賽啦。咁啊，加上盧學明啦，咁啊換句話講咧，喺個註冊名單嗰度咧就唔會再見到林文琪啦。係，因為滿咗14個㗎啦。好，一個雙手嘅大力入樽啊！嗱，呢個就係個體能啦。咁啊，見到楊博文到而家，我哋話喺上半場一個波俾你封咗，因為科維斯夠力㗎嘛。但係呢個波你想封唔到啊！你明知佢入樽，阿科維斯封唔到啦已經。好波，成隊波咧真係嘅，係蘇志樂用檔之後咧會自己打㗎啦。呢個都好緊要嘅，對於俊宇嚟講。嗱，佢用檔，佢唔係淨係望科維斯，佢望自己嘅第一下。個時間都入得好靚啊！即係停一停，望一望咧就阿科維斯個位有冇俾對方封咗，就自己左手鏟上去。因為好幾次我哋見到韋斯廷用檔啦，葉文俊用檔啦，好幾個用檔咧，都係淨係望住 roll in 嗰個科維斯，自己又唔諗下揾機會。好啦，咁啊仲有3分零鐘啊！咁啊而家控制香港東方咧就係可以講啊控制大局㗎啦。好，麥蘇跑俾翻咧就係楊和啊，罰球線咧就有下 Anthony 啊徐欽陽喺度嘅。籃板就係楊博文攞到喎，反應好快啊！咁啊，科維斯都攰㗎啦，開始。好啦，分過嚟蘇跑，仲有冇？有啦。咁啊，終於有啦嚇！香港東方隔咗幾耐冇人3分啊？好似曉馬之前1球。好耐啦，好耐。係啊，曉馬嗰球咯。咁啊，楊和有1球嘅嚇。係楊和。啊，曉馬之後楊和入咗球。咁啊，跟住到而家都隔咗有成8分鐘啊，比賽時間喎。好，咁啊，科維斯，好，我搏到對方咧就係犯規，阿楊博文犯規嘅。咁啊，楊博文咧就4次犯規。不過咁講咧，而家楊博文咧就開始適應咗咧，就香港裁判嗰種嘅尺度，即係同佢啱嚟咪喺啟德體育園咧打一個係表演賽嘅 U22嘅，嗰場好快就5犯2場啊嘛。係。咁但係而家你見佢都成日都捱到嘅。盧學明啊入場啦嚇，係。咁啊佢就紮住咗個膊頭，其實佢本身膊頭有傷。咁啊，當然個暫時嘅傷勢好成點或者係咩情況都要有待 update 啦。咁但係見到佢即係擺得上場就應該可能都好得七七八八啦，或者都係一個 ready 嘅狀態去打比賽。同埋東方咧都喺青訓方面嘅工作做好多啦，咁亦都係栽培一啲係自己嘅球員出嚟啊等等。好，65比83，香港東方咧，我就真係覺得係憑個體能咧係壓住咗咧就進嚟啦。但佢戰術變化冇乜特別啦，都係同你講一樣，都係嗰套嚇。咁但係第3節開始一全場緊逼之後咧就拉開晒。嗱，用盧學明做一個高位策應，分過嚟俾基伯，咁啊都係 top shot 嚟啦呢啲啊。好啦，呢邊有趙家雄啊，咁啊大波佢就冇問題㗎嚇。咁但係出手咧個意欲就比較係少啲。好啦，咁啊科維斯 hand off， 霎中間一個撈啊！喂，真係靚喎呢個波，你講下啦，點靚法？靚啦就係靚。佢靚喎撈pass，靚啦。望咗，跟住交俾阿科維斯。交波佢好似係張豐石啊？係張豐石。張豐石6號仔嚟嘅。pass 好啦，基拔3分有啦。哎呀，我佢直講嗰啲嘢添，即係當然啦，我哋都一路都話你基拔射有3分啊，係阿楊和射有3分啊，好幾個有3分能力，但係作為職業球隊，尤其而家嘅球風咧，籃圈世界籃球嗰個球風咧，你正常一隊波點都有一個所謂嘅 sharp shooter， 我哋話順射手，即係你唔可以俾個 wide open 嘅，一 wide open 咧。你又好驚㗎啦啊！咁當然我哋睇 NBA 好多例子啦，咁但係我覺得唔好講到 NBA 咁遠先啦，打到職業水平啦，睇翻呢個 low pass 靚啦嚇，呢個 pick and roll 嘅戰術，即係香港東方始終好難揾呢一個 sharp shooter。當然上季有話梁家顯正正就係一個 sharp shooter，
就買少見少啊！而家反而香港係啦，多啊！嗱，李琦又開始即係半退啦，都已經老啦，年紀大啦。好啦，吳奕旺另一個後生仔入咗嚟啊！呢幾個都係 U22嘅一啲嘅成員嚟嘅啊。好啦 ，Anthony， 好啦，嗱對住本地球員咧就高晒㗎啦，不過咧都係唔合嘅，大佬慘啊！呢球波係咁樣。睇下呢球波，呢球波阿 Mansell 笑添喎，因為高晒㗎啦嘛，攞幾個進攻籃板。我以為佢嬲啊呢球波，你射咁多球都唔入，應該嬲喎可能。好啦，罰球唔入，葉文俊跳到好高，攞翻落嚟先。李屋村話：好啦，甩到過嚟張豐碩，今日張豐碩打得幾有信心啊！嗱，對住楊和就唔挑戰啦。好啦，韋斯廷傳過嚟，葉文俊論盡之下都分到俾韋斯廷，哇！一個大嘅風波，咁啊俾安東尼封咗。好啦，蘇柏軒。安東尼搞掂啦，男仔 Anthony，sorry 啊，皮音贏。88-67，當然大局已定啦，得翻40秒。好啦，呂明賢3分唔入。咁啊總結嚟講啦，今日都要打散進裕啦，喺個防守方面啦，一路咬得好緊嘅。其實頭3節甚至第4節嘅早段啊，都係叫做咬住射程範圍內嘅。咁但係奈何始終體能上又好，或者喺嗰個嘅韌性方面啦經驗方面咧，都係香港東方佔優。咁所以香港東方咧，亦都最終把握到快攻嘅機會啦。咁啊同埋喺個防守方面亦都係繼續保持高強度力壓咧，就係進裕啊。咁隨住楊和入埋個3分波啦。咁呢場波香港東方係以91-67啊，咁順利擊敗進裕攞到聯賽嘅勝仗，咪亦都係保持住喺聯賽咧就係1場輸波啦，而5場嘅勝仗啊。係啦，咁一場輸波咧就係62-64啦。